咧就喺個木屋區嗰度湊大我哋4個。佢就病咗之後咧，佢好得意，佢就話佢好想去台灣啊咁樣咯，一齊帶佢去台灣玩咯。咁佢好開心。願望咗啦，我真係，我乜都想到又得到，真係付出幾多攞幾多，唔好諗呢啲嘢。啲媽咪有 cancer 咧，咁到直至我哋知道就其實已經係比較遲，個天就塌咗落嚟啦。我哋醫咗2個幾月，係2個幾月，電療嗰啲冇事，好清閒。而家唔想跟俾啲咁多啦，想喺屋企自己安安靜靜冇事就好啦。係做人幾好。從來都冇話講過話我愛你啊呢啲。係啦，咁到我哋真係好想俾一個即係好特別嘅嗰次佢嘅時候，我哋就諗可唔可以有個地方可以同佢講下佢嘅成就？呢個唔係，我覺得唔係僥倖，唔係可以隨手攞到嘅。其實媽媽嘅功勞咧係冇得講。